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6年5月7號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個係貝澳嘅一個單位。咁呢個係一個開放式嘅櫥櫃。咁呢邊做一個倒櫃啦，一個98焗爐啦，7號煙機。咁呢度咧而家嘅洗衣機唔係洗碗機係洗緊嘅，咁我就費事開佢啦。然後呢邊過嚟啦嚇，一個內置雪櫃。咁加一個絕角拉籃啦，星盤而家都未接駁住，等佢哋接駁埋咧就全部完成晒啦。今次呢個全部一個簡單嘅設計，純白色嘅一個台面櫃門啲咁嘅嘢，比較簡潔啲啦。OK，多謝晒大家。